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加多利山嘅布力架街，介紹呢間4房雙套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加多利山嘅布力架街32號，實用1550尺，4房2套。咁呢個有個大露台啦，呢個。咁呢邊係望返太子道西嗰邊嚟嘅。北啦呢個，咁右邊係廚房，咁呢度好多儲物房，呢度有一個儲物房啦，呢個廚房，呢度係高人房嚟嘅，高人房佢都分咗兩邊，呢度可以擺啲雜物，我可以做高人房啦。呢邊呢就仲有個，你睇幾大嘅工作間，呢度擺洗衣機啊，呢個高人廁啦。呢度係有一間套房嘅，主人房啦，呢間大啲，呢個主人房。另外呢邊呢就仲有3間房。呢度呢個都係套房，廁所咁大。呢間地段靚，連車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